Hello，大家好，我係莎莎。今日咧想同大家簡單介紹下4款唔同嘅懶人美甲係點樣用啦。左邊會有一啲通常你買甲貼或者甲片時候佢會送俾你嘅小工具嘅，包括有一個清潔指甲上面油脂塵埃嘅酒精棉片啦，會有一把小鉸剪啦，一支一邊尖頭一邊係平頭嘅木棒，同埋仲有一條錯條。中間呢一盞小 UV 燈咧，就主要係俾一啲凝膠系列，即係 Dashen Diva 嘅 Glaze 系列啊，或者係你貼完貼紙同埋呢個甲油膜之後，你覺得嗰個光澤度同持久度唔夠，咁你可以加翻一層 soft gel 嘅 top coat 嘅時候咧，咁就可以用上呢一個小 UV 燈去照翻乾嗰一啲 top coat 啦。通常一盞咁樣細細盞嘅燈都已經足夠噶啦。貨懶人美甲我哋就唔使買嗰啲太大組專業嗰一種咯。咁另外仲有指甲鉗啦，同埋死皮剪。咁我都幾建議其實玩美甲嘅朋友買翻一把死皮剪嘅，一來就方便平時我哋可以修剪下死皮呢啲位，咁貼出嚟會靚啲啦。同埋另一樣咧就係當你用指甲貼或者貼紙嘅時候咧，由指甲邊緣去剪走嗰一啲多餘部分，尤其係當左手幫右手剪嘅話咧，用一個死皮剪就可以更加貼近指甲邊去剪，咁出嚟個效果亦都會更加靚嘅。咁好啦，直接入正題啦，我哋就開始用甲貼咯。咁頭先我已經修剪好咗我自己本身嗰個指甲型，同埋清潔咗隻手上面嗰啲粉塵噶啦。咁你見其實因為話明係懶人美甲啊嘛，咁我都唔會話好認真打掃得太乾淨啊，將指甲型剪到好完美嘅。所以我側邊其實都仲有啲死皮喺度啊，或者指甲都係有少少唔係好齊。咁但係我又覺得話明懶人美甲梗係想方便同快噶啦，咁我都會用呢一個好真實嘅情況同大家去試嘅。咁第一樣介紹就係呢一個甲片啦。以前舊式咧甲片即係講10幾20年前咧係用一啲膠水去貼噶嘛，咁嗰啲就會比較麻煩雙甲啦，同埋膠水咧即係我哋呢啲手殘黨好容易會擠到周圍都係。咁而家新式咧其實全部都會用呢一啲我哋叫果凍膠，一啲好似雙面貼紙或者雙面膠紙咁樣，就非常之方便，同埋用起上嚟咧亦都冇咁傷指甲咯。咁甲片一盒咧佢會有約莫10至12個唔同嘅 size 嘅，點樣揀適合自己嘅 size 啦？無論係貼紙或者甲片都一樣噶啦。你將個甲片擺喺你指甲上面，左邊鏤空約莫1mm至半mm嘅距離，然後撳實睇下右邊係咪都係同樣會有少少嘅空隙。呢個目的主要係為咗避開啲死皮同肉，因為一黐到死皮咧就好容易甩㗎啦。咁如果 size 啱咧，其實每個果凍膠下面都會有一個 number 嘅。例如我呢一個可能未必睇得好清楚，我呢一個就會8號。你可以度晒10隻手指個 size 之後就記低嗰啲 number， 以後你揀甲片就會方便好多，唔使次次度咯。揀啱咗之後，我哋就搣咗下面呢一塊保護貼啦，然後將個甲片咧斜斜地向上，由指緣呢一度開始掂住嗰個指緣邊，輕輕擺落去先，唔好撳到咁實。打直望一望隻指甲，例如我而家就歪咗去左邊啦，咁因為我未黐實噶嘛，我就可以咁樣褪翻過去，咁褪翻直隻指甲先。OK 啦，我哋就由中間下方呢度開始，由下向上按壓上去，每次約莫撳實2-3秒度啦。咁然後咧，亦都由中間開始向左邊，中間向右邊咁樣不停咁按壓佢。你亦都可以咁樣兩隻手指一齊撳嘅。咁目的就係想將中間可能有一啲氣泡啊黏得唔實嘅地方咧，由中間開始向兩邊咁樣擠翻出嚟。咁佢嗰個黏貼緊合度就會做得好啲啦。每個地方都咁樣撳實咗之後咧，其實就搞掂㗎啦，即係超級方便同埋超級快捷。咁你可以望一望咧，我而家貼實咗之後咧，因為始終佢係硬嘅甲片啦，同埋中間有塊果凍膠啦，你認真望係會覺得佢有少少浮起同埋唔實嘅地方嘅。咁但係你話課日常生活冇乜人會揦住你隻手指要認真咁望㗎嘛，同埋呢一啲唔係太貼合嘅地方咧，生活中都唔會話太明顯嘅。用一個短時間嘅話咧，其實甲片都係一個非常快捷同埋方便嘅方法咯。你睇下拉遠少少睇，係真係唔覺㗎。中間呢個罅位咧，我經驗就有機會會積啲垃圾咯，咁所以夜晚沖完涼咧，我都會攞支牙籤或者攞個小木棒去撩走佢咁。咁甲片就完成啦。下一個我哋就講下呢個嘅貼紙。貼紙同甲油膜其實都係幾乎一樣嘅用法㗎啦，同埋甲油膜其實都有部分會係呢一種形狀嘅。佢就會係一張短短地啦，咁每一張係放一隻手指，佢都會有好幾個唔同嘅大細嘅。例如呢啲甲油膜通常會有10至11個大細啦，呢一啲貼紙都會有可能
至少7個啊唔同嘅大細。咁我哋度嘅方法都係好似頭先一樣咯，用左右去度。咁呢一隻咧就我度過係適合我嘅中指闊度嘅。咁亦都係我哋由邊緣指頭開始搣出嚟啦，因為剪頭部分會剪噶嘛。咁所以我哋喺指頭開始搣咧，有少少巢咗都唔使擔心。咁然後咧，我哋亦都係啦，對近嗰個指緣部分啦，最理想嘅就留翻約莫半 mm 到嘅距離。咁唔好撳實住，我哋睇一睇兩邊係咪 OK 先。如果歪咗少少咧，趁佢未黏實之前咧，掹翻出嚟再黐翻正。記住唔好拉扯得太犀利啦，所有嘢都輕柔啲，咁佢就冇咁容易拉到變形啊，或者有啲回縮嘅情況啦。咁如果我而家對齊咗之後咧，亦都同樣係喺中間開始向上按壓，向兩邊按壓。咁啊呢張係貼紙啦，如同我另一條片講咧，其實貼紙佢始終嗰個質料問題啊，佢係有啲硬身，唔係好貼服嘅。你可以望一望左右兩邊咧，見唔見到有啲皺摺位啊？呢啲其實就係因為佢個質料唔好，所以無論點貼服咧，佢始終都會有少少咁樣皺起咗。雖然又係啦，遠睇就唔覺嘅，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所以貼紙我而家真係好少用。咁按壓完之後咧，多出嚟大部分咧，我哋可以用呢個鉸剪剪嘅啦。我先示範下用鉸剪剪，我已經盡量貼近嘅啦。但係咧，因為嗰個鉸剪你始終係左手幫右手剪咧，唔係慣用手咧，你會見到我剩出嚟嘅部分都幾多。但係如果我用一個死皮剪去剪咧，佢可以貼近嗰個指甲邊嘅程度就會近好多啦。見我用死皮剪嘅話咧，就仲可以再剪多差唔多1至2 mm 嘅貼紙出嚟。剪得越近，你跟住之後打磨啊，同埋出嚟嗰個效果都會靚好多咯。剩翻仲有少少嘅部分咧，我哋就咁樣將佢推落去指甲邊嗰度啦。然之後咧，攞翻呢個錯條出嚟，咁就90度對住你嘅指甲，開始向同一個方向打磨。咁我通常就由上向下嘅，不過冇乜所謂嘅。總之一定係同一個方向，咁就會將頭先剪唔到嘅少少啲邊角位咧，都會磨走佢。咁磨乾淨咗，你之後做嘢啊，喐動隻手咧就冇咁容易翹起啦。咁打磨咗，其實就有啲碎碎咁樣跌咗出嚟咯。咁就搞掂噶啦。貼紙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快捷嘅。咁如果你比較講究啊，想要個光澤度靚啲，冇咁似貼上去嘅，咁你都可以考慮加翻一個 soft gel 嘅 top coat 咯。就好似我左手尾指呢一隻咧，就係我琴日整嘅，用貼紙跟住再加咗一個 top coat。你可以比較下兩隻手指嗰個光澤度咧係爭好遠嘅，同埋加咗 top coat 之後，佢都會比較襟磨啲咯，磨嘢啊、刮嘢嘅時候。然後好快都講埋呢一個夾油膜。通常喺淘寶買嘅呢啲夾油膜咧，佢都會用呢一種叫做1指2貼嘅設計。咁就係一張長形嘅貼紙，佢就標明只要你嘅指甲係喺1.5 mm 以內咧，都可以一張貼到2隻手指嘅。咁我哋就示範下點做咯。就好似頭先貼紙咁啦，貼近你嘅指緣，垂直咗啦，慢慢由下向上按壓，中間向兩邊按壓。按壓完之後咧，攞出嚟嘅部分，我哋就用鉸剪剪咗佢啦。咁呢一種設計咧，我哋就小心啲剪，就唔好留得太多邊，因為多出嚟嘅部分你見差不多係一半，咁所以只要你嘅指甲唔係話特別長嘅話咧，剩翻呢一半咧，你就可以沿住呢一個彎位修剪咗佢之後咧，貼落去你另一隻手指度啦。咁呢個就係佢哋叫1指2貼啦。所以咧，一套約莫係10張至20張嘅嗰個貼膜咧，係可以用到好多次，就會好慳夾貼。咁翻返嚟呢一隻手指，頭先按壓完㗎啦嘛，咁亦都係我哋攞翻嗰個錯條出嚟，咁就打磨啦，將多餘嘅部分刮咗佢，咁輕力多次啦。如果太大力咧，亦都驚會磨短咗你自己本身嘅指甲，係咯。你知我哋女仔留指甲留得好辛苦㗎嘛，未夠，我哋再磨多少少。磨到你可以輕輕力將嗰條多出嚟嘅就搣走佢，咁就 OK 噶啦。如果你想即係增加個光澤度嘅，咁亦都係同樣可以加翻一層 top coat 上咯。咁最後啦，
就講講呢一個凝膠或者Dashen Diva 叫嘅 Glaze 系列咯。咁你見咧佢呢隻咧就會同樣係一種一隻手指嘅設計嘅。咁我哋亦都係先左右度下嗰個闊度啱唔啱啦。如果 OK 咧，就搣走佢面頭本身嗰一個保護膜，然後咧亦都係由指尖部分慢慢搣起佢。咁凝膠系列會明顯比頭先嘅貼紙或者夾油膜係厚身少少嘅，因為佢係用 soft gel 啦，同埋佢面頭都已經會有一個封層喺度，封層即係 top coat 啦，佢就會厚身啲。不過因為未照燈之前咧，其實佢都係好柔軟嘅質地嘅。咁我哋亦都係啦，對齊指緣，留翻少少空隙，貼實佢。咁望下係咪對正中間啦？然後咧就由下向上，中間向左右兩邊，虎皮貼實。咁撳實咗之後，亦都係同樣道理啦，就可以用鉸剪沿住指甲多出嚟嘅部分咧，我哋就剪咗佢。咁因為佢係 soft gel 嚟㗎嘛，頭先提過，所以佢會比起其他甲貼多咗一個步驟，就係需要照燈去將佢硬化啦。咁未照之前咧，佢係非常之柔軟嘅。柔軟最大優勢就係佢貼緊啦，即係好似頭先啲貼紙咁，佢可以好貼服喺你嗰個甲型上面。為咗令到佢貼得更加好，冇咁易勾頭髮咧，我就用呢一個附送嘅木棒平呢一面，將側邊呢邊位，即係包括兩邊啦，同埋嗰個指緣位置咧，都用少少力，少少好咯喎，唔好太大力。太大力壓咗個空出嚟就核突嘅啦，俾少少力去壓實佢，壓貼實咗咧之後，就算你個指甲即係生咁啲出嚟，佢嗰個後半部分都唔會咁易勾到頭髮咯。咁壓實咗啦，撫平咗啦，我哋而家就照燈咯喎。咁官方嘅建議咧就係照約莫1分鐘至分半鐘嘅時間啦。咁我會建議真係照足分半鐘嘅，主要就係為咗等佢真係可以完全硬化啦。我試過有一次照得唔夠硬咧，佢因為係 soft gel 嚟噶嘛，佢就冇其他膠紙啊貼紙嗰種咁容易崩啊。咁變咗佢一刮起，佢就成塊刮起咗。咁你成塊刮起咗就基本上冇得救噶啦，唔通黐翻上咩？唯一方法就係換過一塊新咯。咁所以之後我每次用親呢啲 gel 夾或者凝膠貼啦，我都一定會照足分半鐘去 make sure 佢嗰個 soft gel 係真係可以完全硬化咗。咁同埋另一樣就係有啲女仔都會驚話啊，照得多 UV 燈隻手會唔會越照越黑啊咁。我經驗就係一來凝膠貼其實你都係用1個月最多1-2次啦，咁個頻率係好低嘅，同埋佢呢啲咁細盞嘅燈都係得6 W 嘅啫，唔同嗰啲你話出去照太陽燈曬黑嗰種咧，咁都唔需要太擔心話照黑隻手指嘅。如果真係好驚咧，其實都有坊間有啲黑色嘅膠紙你可以貼住啲手指側邊咁樣。差不多分半鐘啦，咁拎翻出嚟我哋睇下啦。佢其實而家已經完全硬化晒㗎啦。你睇我刮佢咧，係我隻手指會痛咯，因為佢已經硬化咗，就同甲片或者甚至係同你啲指甲差唔多嘅程度，但係佢就完全貼服晒喺你嗰個指甲上面。咁因為有啲位特別呢啲角位咧，頭先剪嘅時候係唔會完全剪得貼嘅喎，因為我哋平剪㗎嘛。咁就攞翻呢一個錯條出嚟啦，亦都係啦，可以一個方向咁樣打磨，主要就係磨翻走頭先少量嗰啲唔平滑嘅地方，同埋有啲角位啦，即係你都唔想刮親自己咁就可以咁樣磨翻平滑佢。咁就 OK 㗎啦。少少提示啦，通常如果你冇用 top coat 嘅話咧，貼紙同埋甲片咧嗰個黏貼程度啱啱黐上去都唔係話貼得太實嘅，咁所以最好就等一陣先至濕水啦。至於等幾耐，通常等1至2個鐘，或者甚至最好就係你臨瞓之前先貼，咁第二日你先至再濕水咁樣咯。咁但係搽咗 top coat 呢一隻啦，或者係呢一啲凝膠系列嘅話咧，你基本上貼完照完燈咧就已經可以即刻去做食飯啦、煮飯啦、洗碗啊，或者沖涼啊等等都冇問題㗎啦。咁以上就係使用嘅方法啦。咁另外都想好快介紹下呢個正確嘅卸甲方式。官方嘅講法咧就係，首先你要用呢個卸甲水同埋呢個木棒去幫你卸嘅。我哋用呢一個甲片嚟做示範啦。咁首先咧，你用呢個木棒尖嘅一邊翹起一個邊先，唔好咁大力翹晒喎，翹起少少，然後咧就攞起你嘅卸甲水。咁好似 Dashen Diva 呢啲咧，佢會送埋呢一支滴管俾你，好貼心咁樣啦。咁你就索少少嗰個卸甲水出嚟啦，然後就沿住你頭先翹起嗰個邊滴落去。
等1-2秒度啦，個卸甲水咧就會融化黏貼住嗰啲膠嘅，咁之後你再慢慢剔起佢咧，或者都唔使用力，佢已經會溶咗嗰塊膠，你再摸其實佢都完全唔黏噶啦。咁如果有少魚膠喺你隻手指上面，你就可以再用卸甲水抹一抹咁樣咯。頭先搣完嗰個甲片啦，咁甲油膜同埋貼紙都係同一個情況嘅。如果你話我只係貼咗半日或者1日好短時間，而我又比較懶喎，係咯，你知懶人美甲啊嘛，咁梗係懶㗎啦。咁可唔可以簡單啲咧？其實都有嘅。你搣起咗呢個邊之後咧，如果係貼紙啊、甲油膜呢啲咧，你可以去浸水。甲片其實都可以嘅，浸水浸住熱水。或者甚至更懶咧，你可以沖熱水涼嘅時候，咁佢翹起咗個邊㗎啦嘛，咁你只要捽番梘啊、沖涼咁樣，咁隔一陣等嗰啲熱水都融化咁啲膠啦，你再喺水入邊，記住一定要水入邊喎。或者喺你個水喉下邊慢慢搣起佢，就用熱水去溶化啲膠咯。咁其實呢個方法只要係短時間唔係黐得太實嘅話咧，都可以，同埋亦都唔會太傷甲嘅。但係如果你話係黐咗已經成個星期，或者係個 glaze 系列即係凝膠系列嘅話咧，就一定要用翻最正統嗰個用卸甲水嘅方法去卸咯。我而家如果再滴少少卸甲水落去溶化嗰啲膠，咁等佢慢慢嚟睇，一搣就得嘅。咁所以呢個懶人卸甲方法其實都好方便嘅，大家可以因應翻你嘅要求或者價錢啊等等嘅一啲情況去揀翻適合你嘅美甲咯。咁最後都講多樣啦，每一個人嘅皮膚狀況啊都唔同。如果你用下或者你卸甲嘅時候揩到啲卸甲水出現咗敏感啊、紅腫呢啲情況咧，就最好即刻停止唔好用啦。好，咁今日嘅少少分享，希望大家聽到都有用啦。如果有咩意見啊，或者想交流下，都歡迎大家喺 comment box 嗰度留言嘅。我係莎莎，拜拜，下次見。